巴士啊！講都冇講。你下個月快。夠相嘅，好似嗰架唔同喎，1095個咦早咗開啊？係啊，咦咁早開？你32分，我打咗俾你先。開咗出嚟，我打咗俾你先。陳家豪，誒喺度。陳家豪，你幾點到啊？陳家豪？搭4嗰啲。打電話俾佢先。遲啲係有架 Benz 喎。Benz 邊架？聽住先啊，聽住先啊！改咗時間喎，32分。係喎。唉，翻大陸又坐 man，坐洗頭艇。係啊，係啊。你睇下有冇嗰啲有咩路可以過對面先咯？喂，經文你玩嘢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最近經文你我唔玩法文喎，而家。兩個紅議員請你立即離開會議廳。除咗長嗰啲嘅之外，全部一其實好怪咯，講真，呢個設計你咁樣，即係呢個擺設，同埋個電視好大佢下邊呢個位咧，好似深咗。呢個神咗。哇！不過估依批車代替咧，嗰啲 man 啊、船啊嗰啲咯。唔要嗰啲 man 啊嘛，咁咪調，我諗應該係調第二啲個構廠。但係其實咧，頭嗰批即係成記嗰批二手 man 咧，仲好過咧九巴入嗰批一手 man 咯，即係02年入嗰批啊。嗰隻氣派。冇咁爽咯，講真就係二手 man 先爽啲咯。二手 man 咯。你最近你知唔知我自己喺度爆爛啊，喺度爆晒爛。我以為爆石添。啊？我以為爆石。爆爛啊 ！man 最近爆晒爛出嚟啊！不過要買翻要德國車，要配合翻嗰啲德國車。哦，即係要退翻。係啊。唔係啊嘛，唔係下年先走啊。唔係啊，17年㗎，而家。即係佢嗰啲要咩㗎？要配合翻嗰啲咧。哦，即係配合翻嗰隻新嘅。配合翻嗰啲德國車，總唔知係咩德國車12.8咩先？啊？A95啊？我信有啊，得一架啫嘛。喂，加多一架。哦。打多一架？歐陸。哦。不過之前咧，咪9記有架即係 E500MMC 嘅，咪好似仲係英國嘅。唔係一部歐陸嗰部好似嗰架車型，遲啲啦。過咗80部之後咧，有晒插嗰啲咩鬼啊？手機叉電器喎。即係加埋手機叉電器嗰個。係啊。全部啊？嗰啲車。唔係，實在下一次加頂啊！哦，加頂。依家借得龍運巴嘅就係龍運巴。遲啲9記都會咁咯。安全車安全牌。係啊，好似98年引入嗰啲。但其實本身我覺得香港咧，即係應該所有座位都應該整個安全牌，咁仲好。係咪安全？咁啊，唔使電車。喂，遲啲嘅363最撚靚喎。363咧，邊部？城巴。唔係9記再買363。香港依家咪冇咗363F。
咩啦？佢依家先開啫嘛，啱先開咗。不過依批車咧改良咗，呢度咧變咗一個鎖嘅遲啲嗰部1095遲啲會出翻嚟㗎。係咩？ Are you sure？真係係啊，聽住先，真唔入相信喎。聽住先。新時間笑新時間哇！好啊係呢個都幾舒服。有翻嗰種味道。淺水。公路上實手嘅另外一架好似未裝拎過邊架，AMF 啊？唔裝拎過好似仲型過裝拎過咯，或者好似前直行轉右就係全部南廠喎，做我直行轉哇係喎，今日停姐揸21A 喎，係啊，2.1A佢即係揸富豪 KA，唔知佢揸21A，因為佢兩年前就係揸全職㗎嘛。嚇你2年前係全職，依家 part time。唔係啊，佢依家唔做，佢話唔想做嘛。嗰陣時係升中學嘅時候，佢話其實我覺得佢好勁咯，係咩？屌你過馬路就睇車啦，有上鏡，又搭馬住。跟住搬其實我中意，我啱啱就係正想講就係中意坐呢啲咧金磚。上埋鏡啦，早。嘟嘟，下一站就分段收費，好似係。咦？竟然全部南廠好似喺邊度？屯門南廠係依度轉彎再直去嗰度就係，差唔多成個半兩個都係，差唔多2個鐘跌咗。咁我不如集體叫廠長叫廠啦。連豬扒都上車快過佢，你話死唔死啊？所以話呢架車唔叫廠唔得啊！真係，再係咁落去應該都即係，再係咁樣。廠長啊？我估佢應該適合行短途線多咯。你喺九廠嗰條手一邊啱晒佢啊！咁 Q 多平路咁啊係。一或者行，直上喎。一係就行麗廠咯，麗廠嗰啲咩2號啊，2號低排啊，阿生低排區，我都唔記得咗。3年前嘅今日咧，Boris Master 嚟咗香港嘅，我記得嗰陣有佢嘅。冷氣強，冷氣啊？哇！好大風喎又。OK 啦，超大風喎又最少。我試過之前坐嗰架開篷嗰個嘢咧，喺下層我包下層啊嘛，閂晒後邊啲冷氣咧，再開前邊啲冷氣，噴晒啲風出嚟。好正
有啲似咧坐咧嗰啲旅遊巴翻嚟香港。你睇下隔離間SB 後面跟住你。你下次嗰次我有一晚咧，夜晚坐 N260啦，美孚遊河啦，我自己一個。通宵啊！係啊，坐金磚啦，之後咧喺荃灣嗰度彎彎地嗰上斜上嚟屯公嗰斜嗰度上車啦，跟住有部的士喎，竟然即係架車係好似得我一個，但係樓下仲有一個人。喂？嚇？係咩？哇！哇！我都係剛剛上等咯，中頭先都話你有車。啊！哇！我講唔切喎，呢個塞車。哇！如果我哋可以咧翻返去20年前坐係59M 嗰個七兄弟，正正。係咩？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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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啲喎，咁講唔切喎。啊！哦！哦！哇！做啲出嚟係咩酒店呢？哦！的區。啊！啊！哦！啊哈哈！間樓下再加，算啦，要到荃灣先。哇！咁講唔到喎，塞車啊！哦！哦！但係你嗰度朋友架新咩出嚟嘅咩？係啊！哦！哇！哦！咁快嘅。咁咩咯？咁講唔切喎。哦。哦。哦。拜拜。搭259D 嘛，之後塞車。
龍翔道炒車喎，但係係咩？龍翔道咩？據聞話係龍翔道黃大仙嗰邊朝早經過都冇事。成日都炒車嘅嗰邊。琴日先炒完6架車啊嘛，連環相撞。哇！跟住嗰個前巴士嗰度又吸引。但係嗰個唔係話咩上鏡係冇得上鏡。嗰度估應該有人企咯。唔係啊，依度啊，個巴士站嗰邊影咗人哋。哦，呢邊先影到喎，可能係。啊！有人影啊！有啲人咧，我見過咧係坐住一架私家車個公路度開晒窗咁影相，都幾癲。龍翔道係嗰個黃大仙去到嗰個近美孚黑暗中的對話嗰個彎位啊！彎位最嚴重，成日炒彎位啊，一啲啲啊，恐怖啊嗰個路。我唔知，但係新錢。呢個 friend 可以直接去查。啊！但係嗰邊真塞架車，朝早嗰邊好似塞架車。朝早嗰度冇事，係咩？冇啊！但係依家我搭車過嗰陣時都冇嘢。你搭嗰度咧未試過㗎？都唔塞車。之後依家先塞車。死咯！點解E500MC 都係要上車？340匹，煩真係。差友打電話過嚟。喂，做咩啊？係我嘅話，我寧願 cut 翻出條線算。邊㗎？嚇？哦，冇斬。哎呦，係嘛？啊，唔係啊。哇！唔係啊嘛？唔係啊嘛？大劑喎！哦，維加網。哦，咁你點算啊？拜拜。原來嗰度有公路冇研究好似話咩公路嘅？睇個突發事件討論區先啦。嗰個南京嗰個公路嘅研究。談咩事先？聲啊，終於！你聽唔聽到啊？你哋聽唔聽到剎車嗰陣有啲？哦，有啲咧
即係即係舊城嗰啲聲咯。好似嗰個唔記得咗。屯門虹橋嗰度好塞車依家。屯門公路九龍近屯門醫院全部停晒。佢冇得落咗車，落錯站。唔知做乜春嘢啦，虹橋嗰度塞晒車。我都係搭西鐵入嚟嘅，我都係搭西鐵。咦？你住喺邊啊？嘉榮你住喺邊啊？你住邊度？天水圍咯。啊！天水圍搭輕鐵705就坐751坐去天水圍站搭西鐵過嚟咯。好快嘅咋嗰度。西鐵啊 OK 啦。3個站到。你嗰度咧？我今朝出咗喺尖沙咀嗰邊。尖沙咀再轉西鐵都好快到。哇！不過如果喺美孚，即係我屋企行過去咧，我直接跑過去3分鐘就去西鐵站。就又係一口氣跑落去個月台度咯。我係慣咗好急嘅。打到嘅啲朋友，大 cam 都得撳到你。呢個電視太大啦！呢個電視大用太大咯，即係個框嗰度，裏邊唔知有個框仔用。我應該係整嗰啲電線咧，即係轉入去。但係俾呢個 size 係龍運大㗎嗰啲 size。但係冇電視機，又係呢個。我都想錄音，但係冇錄音機。呢個白，呢個唔係嘅，應該係落去先咯。哇！張凳仲未裝好嘅，唔係喎，一樣。搞乜春啊？落去呢度。張凳擺住先，但係所謂嗰啲唔係難，好難攞到，好難攞到呢架車喎，所以。先109即係因為
所謂嘅，可以譬如要狗屎都成日拍咩仔，搞小電影。落咗去，落咗嚟，我落去影車，我影車。